好，Ethan你講，呢個女孩做咩事啊？呢個女孩子好痛，因為佢好痛啊。好凍係啊。買衫啊。係啊，佢媽咪去咗邊度啊？走咗。哦，媽咪走咗係啊，跟住。他放金買錢啊，他買飯偷街啊。跟住咧，呢個咧，呢個做咩事啊？跟住咧，一俾司徒又抽咗個鞋，好係係偷好啲嘅小朋友偷咗佢個鞋啊！佢冇鞋着啊，係咪啊？係啊。我唔中意佢，我唔中意同佢玩。因為佢好曳啊，係咪啊？唔當佢玩，帶佢出街。啊，跟住咧，跟住佢做乜嘢啊？呢個小朋友。玩火。佢玩火啊！玩火柴。插火。嗯。插。嗯，跟住咧。啲火燒咗啊！我燒咗啊！跟住咧，佢見到啲咩啊？你見到個食物。哦，有啲咩食物啊？有咩食物啊？係包火啊！包。哦。跟住係點解全部？點解佢中意食嘢㗎？因為佢好肚餓啊！佢好想有啲嘢食啊！跟住咧。點解佢會中意食雞啊？係啊，雞好食咯。冇錢啊！係冇錢啊！跟住咧。你講嘢。跟住咧，佢見到邊個啊？見到婆婆。點解嘅？因為咧，好錫佢啊。佢好錫婆婆啊，係咪好掛住個婆婆啊？係。跟住咧。跟住佢死咗，因為咧佢好凍冇鞋着，俾屍體又抽咗鞋啊。哦，所以佢餓死咗同凍死咗係咪啊？係啊。哦，OK，好啊。